佢隻腳完全係伸唔直嘅。佢之前嘅生活環境入邊咧，有一隻蘇菲亞啦，同埋有一隻阿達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anny。今集一齊拍片嘅呢一隻係豆包。豆包咧係一隻東部嘅豹紋陸龜，而且咧豆包咧佢係公嚟㗎，佢係炮公嚟㗎。Hello， 今集想同大家分享啲咩？大家見到我身後面呢個環境啦，而家咧就同我哋上咗天台散步啦。今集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問題咧，唔知係而家見唔見到咧？其實佢嘅後腳唔係幾好，即係佢唔會好似正常嘅陸龜，佢隻腳完全係伸唔直嘅。而家咧我就放佢落地下爬，俾大家睇下，然之後咧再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嘅後腳點解會咁樣嘅咧。好啦，而家就放豆包落去啦。大家咧可以睇下豆包佢嘅後腳，其實佢係撐唔起嘅。雖然佢而家嘅排比翻嚟嗰陣時係好咗啲啦，但係咧大家可以明顯見到啦，佢嘅後腳咧係撐唔起嘅，同埋係明顯係拖住行嘅。嗱，而家呢隻係麥巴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嘅後腳嘛，係可以明顯伸直嘅。然之後再睇翻豆包，你睇下佢後腳，佢係冇辦法伸直出嚟隻腳嘅，佢隻腳咧就係咁樣嘅，所以佢隻腳咧就真係曲住咗㗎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佢嘅後腳？而家佢係好似正常嘅炮龜咁樣咧，佢係冇辦法伸直佢嘅後腳嘅。頭先我就拍咗豆包嘅爬嗰個情況啦，大家有冇留意佢嘅後腳係冇辦法好似正常陸龜，佢係冇辦法支撐起自己嘅，因為我而家都冇辦法掹佢隻腳出嚟俾大家睇啦。佢嘅大髀內側嗰度，你明顯係見到佢嘅大髀內側嘅肌肉咧係好細，即係好似係萎縮咗咁樣嘅。其實豆包佢嘅後腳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咧？主要就係因為佢之前嘅生活環境啦。佢之前嘅生活環境入邊咧，有一隻蘇菲亞啦，同埋有一隻阿達啦。呢兩隻嘅陸龜其實都係大型嘅陸龜啦，而且阿達同埋蘇菲亞嘅體型唔係細龜嗰種嚟噶啦，已經係大隻過佢好多噶。所以佢就係長期俾嗰啲大龜嘅壓住啦，變咗佢嘅後腳壓到係已經係變咗形噶啦。同埋呢一個其實都已經係冇得去根治噶啦。後期咧，我諗過其實點解佢成日都唔願喐咧？會唔會就係因為佢嘅後腳唔夠力啦？初時以為佢係唔夠鈣啦，當然啦，喺呢段期間入邊咧，我都有不斷係幫佢補鈣啦，同埋俾佢食啲多元化嘅嘢食啦，盡量去幫佢補翻佢嘅身體嘅營養啦。慢慢我發現到，其實應該係唔關乎係鈣嘅問題，佢嘅腳咧肌肉已經係萎縮咗啦，同埋佢嘅骨咧已經係變咗形噶啦。但係都冇辦法啦，呢一個已經唔係我可以去改變嘅事實啦。但係雖然佢嘅後腳係咁樣啦，其實就唔影響佢嘅日常照顧嘅，只不過佢就係爬起上嚟嘅時候差冇咁好啦。所以呢一度咧都要叮囑下大家朋友仔啦，如果大家養陸龜，而且都幾隻一齊混養，陸龜之間嘅體型係差得比較多嘅話咧，主人嘅都係要留意下呢一樣。大龜咧係會壓住啲細龜噶，其實長時間你冇為意嘅之下咧，就會影響佢哋嘅骨生長啦。所以大家都留意下呢一樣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今集嘅分享咧就係咁樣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